嘅講晒出嚟，而且係完美地係啊，係填補咗好多我諗唔到嘅嘢添。因為你頭先講得好好嘅就係、即係從以前到依家，其實我諗除咗係女仔嘅戲多咗啦，女性角度出發嘅戲多咗，而且我諗觀眾嘅觀影嘅嗰一種模式，可能同以往都唔同咗。即係可能依家女性電影咁梗係多女仔睇啦。咁但係我哋其實都有觀察，我哋越嚟越多男性觀眾都會入場睇，然之後佢都會去從佢哋男性嘅角度去嘗試理解女性嘅呢一啲嘅出發點咁樣。我覺得呢件事係好好嘅，因為以前即係又好以前嘅時候，咁女仔大多數都係一個被觀賞或者係被談論嘅一個角色，但係到依家哇，兩位女導演跟住監製又係女仔，跟住其實我哋係成隊 crew 有好多，我諗我哋女孩，我講女孩嘅平凡先，我哋隊 crew 係有成80%左右都係女仔咁樣去組成。咁呢件事我都覺得哇，呢個 power 好勁啊咁樣。咁所以同埋其實女仔嘅嗰個角度去出發，佢哋出嚟嘅嗰種 texture 都好唔同，因為兩套戲都好唔同，都好值得去欣賞。咁所以係未來都好希望可以做到更加多女性角度出發嘅深刻嘅角色。好。